第一點，對事唔對人；第二點，點到即止。嗱，呢兩點就好易明白嘅啫，因為摩定都已經講食平因果 ，OK， 冇問題啊。第三點呢個重點啦，就係事不過三。你俾個意見啦，你可以俾1次，可以俾2次，可以俾3次，但係唔好多過3次啦。OK， 你諗下，如果俾個3次啲嘢都做唔到嘅話，一係佢冇能力做，一係佢好抵觸咁做。你俾多幾多次佢都唔會做啦，係咪先？嗱，舉個例子，準時咁啊，準時係美德啊 ，Lonny 係嘛？嗱，Lonny 成日唔準時嘅，但係佢都係遲3個字啫。但你會發覺出到嚟做嘢，發覺真有啲人係準時唔到喎。佢話：阿幫你做乜？超啲唔得，做乜咁認真？咁我嗰陣時我就會好奇怪啦。10年前我覺得咁你搭飛機都可以遲嘅，係嘛？你知唔知原來真係人搭飛機都會遲㗎，係嘛？咁佢會話有乜所謂啫？咪下一班咯，買嗰張機票啫嘛，係嘛？即係有啲人就係我走咗班飛機同走咗巴士係一樣嘅啫嘛，係嘛？阿幫你咁 care， 真係貧窮限制咗你思維啊咁樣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真係要求人咧，唔該你講清楚。我要準時嘅，我要話頭醒尾嘅。好似我個朋友阿健咁啊，出嚟做嘢話一定要襟小懶做冇責任係嘛？阿健係咪咁講啊？嗱，不過咁講，所以你要講，要話俾人聽。但係你要話俾人聽，你有權話，人哋都有權唔接受㗎嘛，啱唔啱先？好似陳百強有句説話啊，係歌嚟嘅。莫待你再選擇人，人亦能選擇你，公平從沒半點偏心。所以我哋話俾意見咧，個精髓係咩咧？個精髓唔係話你俾意見，踎到啲唔啱嘅人啱，唔係，我哋係去識別邊啲啱嘅人。